Bismillahirrahmanirrahim. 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各位大家好，我係黃老師，非常高興嘅再一次嘅喺呢度同大家見面。Alhamdulillah，大家好嗎？一切讚頌全歸阿拉，我作證萬物非主，唯有阿拉。我也作證穆罕默德係阿拉的使者。咁喺今日，黃老師亦都唔例外，繼續嘅同大家分享有關於 Islam 嘅知識。咁喺今日，我師總同大家分享一件關於當一個人去世嘅時候，我哋每一個人在生嘅未曾經過呢個階段，所以講我哋每一個人在生嘅時候要為呢一日做好準備，因為我哋知道死亡係冇分青年老少時間一到咗，冇人可以提前一秒，亦都冇人可以延遲一秒。所以講我哋唔好講我哋聽日仲有機會生活我哋唔知道嘅。好多人一瞓聽日就唔醒，好多人你今日同佢傾下偈，好好地地冇病冇痛，聽日突然間聽到佢就咁過氣咗啦。所以講喺心裏邊，聖人叫我哋時時刻嘅紀念呢個後世人。意思講我哋一日裏邊千祈唔好忘記攞少少時間為後世做好準備意思講如果嗰個死亡突然間嚟我哋有冇做好準備？咁喺墳墓裏邊嘅時候，兩個天使嚟問我哋嘅時候，我哋有冇做好準備嚟回答佢所問嘅問題？所以呢啲嘢就係關於後世嘅嘢。我哋睇翻段聖訓來自一位聖門弟子嘅名叫阿卜杜拉bin Omar Radhiyallahu Anhu，佢係阿媽阿克多嘅仔，希望阿拉喜悅佢哋兩父子。佢個傳叔，佢曾經聽聖人穆罕默德所羅什講，聖人講咩嘢？佢講當你哋中有一個人去世嘅時候如果佢係屬於係樂園嘅居民聖人講咩嘢？咁呢個樂園嘅居民的歸宿就要喺佢面前去睇到佢要去嘅地方係呢個樂園。跟住聖人講，假若佢係一個火獄的居民咁樣喺呢個時候阿拉斯曼多達俾佢睇到佢將要去嘅地方就係呢個火獄啦。當呢個人去睇到佢要去嘅歸宿樂園或者係火獄嘅時候突然間有一個聲音同佢講咩嘢？佢講呢個就係你要去嘅地方，呢個歸宿啦。直到阿拉斯曼多達喺復活日嘅時候復活你咯。呢段聖經係伊瑪目可里所記載嘅意思講我哋每一個人若果一日到咗呢一刻喺嗰個時候阿拉斯曼多達俾佢睇到樂園同埋火獄嘅啫。如果佢生前係一位信士一個好穆斯林，阿拉斯曼多達就會俾佢睇到佢要去嘅地方就係樂園啦。呢段聖經裏邊聖人要講咩用？係講我哋每一個人當一日過身嘅時候，去世嘅時候或者係我哋講歸真阿拉斯曼多達會俾我哋睇到我哋要去嘅地方嘅啫。若果嗰個係一位信士相信阿拉斯曼多達係一位好信士阿拉斯曼多達會俾佢睇到佢要去嘅地方就係呢個樂園啦。若果一個人係一個背叛阿拉斯曼多達的人阿拉斯曼多達就要俾睇到佢要去嘅地方就係呢個火獄啦。所以講，當佢睇到佢自己嘅地方係火獄嘅時候佢係都唔想去你啫嘛。但係阿拉斯曼多達派呢個天仙以色列嚟取佢個人嘅時候佢唔愛出嚟。於是天仙就會用一種好粗暴的方式逼佢出嚟咯。喺邊度出嚟咧？就喺我哋嘅口出嚟啦。我哋嘅靈魂喺我哋嘅口出嚟。所以講點解啲人去過身嘅時候佢嘅眼一直望住上邊？點解？因為係睇到佢嘅靈魂俾呢個以色列天仙取緊出嚟。當呢個靈魂一離開佢嘅身體嘅時候佢即刻佢就完全嘅係死亡啦。意思講佢嘅身體係剩翻一個殼嘅啫，簡單講。所以講佢嘅眼都嚟唔切閉眼咁樣唔係我哋講嘅死唔眼閉啫喎，係去睇到佢嘅靈魂一出嚟咗之後佢根本係嚟唔切閉眼咗。喺我哋未行到呢一步嘅時候快快脆脆嘅。若果有禮拜我哋冇環保嘅，快啲環保啦。有咩齋戒未環保嘅，快啲環保啦。有咩人同人之間未了斷嘅，快啲去搞掂佢啦。我係一日一到嘅時候一切就已經太遲咗。當我哋嘅命已經到咗呢個後岸嘅時候一切已經係太遲咗啦。佢要求恕，佢要施捨，一切嘅嘢係冇機會咗啦。所以講我哋希望我哋每一個人喺呢一刻，希望阿拉斯曼多達俾我哋睇到嘅係我哋要去嘅地方就係樂園啦。Inshallah，希望今日少少嘅分享能夠令大家受益，多謝大家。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